三蚊點啦，5、6蚊。好啊，媽咪啦，係喎。Be a reason why all the doors are closed, so you could open one that leads you to the. 有咁實，所咁實。係，如果唔係體驗唔到 Albert 嘅能耐，咁唔好求其咯。有咁實，所咁實，我 enjoy 嘅。哦，俾啲音樂俾我。能夠抽空出席嘅客人，因為我知道你哋其實都好繁忙，的而且確係願意抽一個咁黃金嘅夜晚時間。其實認識每一個人都係一個緣分嚟嘅，而呢一個緣分呢，係我覺得上天係冥冥注定咗，係我哋要喺呢段時間裏面要做，要相遇，係要可能喺生命上面我要幫你哋，甚至乎喺我個工作或者我業績上面，其實大家對我嘅支持係好大嘅，因為我身邊嘅客人嘅能力比我大好多，甚至乎比我叻好多。好多時候我喺同你哋溝通嘅過程裏面，其實我係即係偷偷地學咗一啲你哋可能都唔發現我學到嘅嘢。喺過去呢段時間裏面係14年嘅時間，未來仲有好多個14年啊！咁可以為大家繼續服務，為大家繼續可以完成大家嘅財務策劃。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Nacha, Happy birthday to you。大紅大紫，哇！你又知道我係諗住大紅，好叻啊！好，多謝晒。我都識咗 Tammy 10幾年啦，咁見到今日有咁嘅成績，大家都好開心嘅。咁喺 Tammy 身上都學到兩樣嘢，自己都跑步嘅，咁所以覺得咧喺佢身上學到咧堅持咧，佢就算喺幾困難嘅時候都可以堅持自己努力，相信自己達到目標。咁第二樣嘢就係信心啦，咁佢好有信心嗰啲客人可以幫到佢啦，我哋都有信心佢可以做得到嘅。咁所以喺佢身上都學到好多我平時自己做人或者生活上嘅應該有嘅態度。咁希望大家一齊繼續努力啦。幫佢哋投資嘅或者可能保險上嘅人咧，都會感覺到咧，佢哋都覺得你係一個藍籌股，係一個大嘅藍籌股嚟嘅。希望 Tammy 咧嚟緊咧繼續可以帶領啲新人啦，咁咧就可以有更加出色嘅 financial planner 啦喺呢個 industry 嗰度啦。咁希望你嚟緊嗰一年咧就可以順風順水，大家一齊努力繼續邁向下一個新嘅 target 啦。祝你咧一定要做到呢個目標，同埋希望我都能夠有機會參加佢15週年嗰個旅行咯。恭喜晒你！咁喺度再次恭喜佢。咁再一次恭喜你，恭喜晒！恭喜晒 Tammy 啦！勁啊！ Come on, let your careless face